呢間飯店咧其實幾有意思噶，你睇嗰個角度咧就堆滿晒柴嚇，呢個角度咧呢間屋就係瓦頂嘅，跟住呢個角度咧老細兩公婆喺度做晒所有嘢。好多人講冇一隻雞可以飛得出廣東，我覺得咧冇一隻鵝可以飛得出恩平。咁恩平炆鵝都出晒名㗎，佢哋中午晚黑都可以食鵝，宵夜都可以食鵝。你睇今日我特登遠離呢個恩平嘅市區，嚟到呢度沙湖鎮，哇！呢度你聽到呢啲蛙叫聲，睇柴火嘅，真係嚟食宵夜。炆緊鵝啊！冇啊！呢隻魚整咩菜㗎？係嘅，人哋攞嚟加工。哦，我睇下，我係下晝炆㗎嘛？唔係下晝係傍晚先炆㗎。傍晚先炆，你哋淨係做宵夜、做晚飯。係啊。哦，呢啲係上一份客人點咗㗎啦。哇！啲夠晒鑊氣嘅柴火，老闆嘅炒豬脷，哇！好靚啊，靚啊！好多料都唔夠啦，晚黑係嘛？一日炆幾多隻鵝啊？睇啊，今日點咯？食完，差唔多食完我就再炆咯。2蚊一隻俾我得唔得？可以啊。好，你睇，我真係估唔到喺裏邊而家坐到一半滿㗎啦，仲陸續有人嚟。咁呢啲又街坊都認嘅地方，我覺得唔會失望嘅應該。呢個鐘數我睇咧唔停啲客人入嚟喎，個個都認住你啲炆鵝食，都唔係啊？兩公婆加個人點做咧？即係做唔嚟咁多啊？做唔嚟咁多，反正你個追求質量，你又追求速度嘅話，冇辦法追求。開咗幾多年啦呢間嘢？係啊。以前我老豆我大伯㗎。哦，你接手兩公婆炆得㗎啦。其實你哋呢邊用呢隻叫咩鵝啊？黑中鵝。黑中鵝。唔係馬崗鵝。馬崗鵝我啲配方唔啱用。唔啱用。得過嚟兩個字先至識，同一個變一個。呢副鵝雜係嘛？即係淨係少個碌嘅動作啫，同唔碌我嚟講，就唔需要辣嗰隻皮啊，就不停咁加柴。所以好多人講咧，柴火有咩區別咧？其實而家有時候攞柴仲貴過用電。貴啊！我一車柴600幾啊！呢個爐又炆緊鵝，中間係蒸粉，嗰邊又炒菜。老闆娘，我啱問你老公，我話你肯定對佢好大意見係嘛？天天就係踎住喺個廚房度啊，踎住喺餐廳度。其實平常嘅生活都係咁樣㗎啦。大概要炆幾耐啊？45分鐘。要嚟食老闆嘅呢個炆鵝嘅話咧，我建議要打電話先啦，要唔係兩夫妻邊度做得嚟啊？而家睇到隻鵝開始變色啦，啲恩平老鄉外地嗰啲啊，睇到呢隻就流好口水啦。15分鐘啦。仲有15分鐘，差唔多可以起得啦。呢啲鵝腳、鵝翼可以單獨賣㗎喎。食呢隻好啊。好啦，你睇啲鵝翼係1幾多？係，再淋翻下汁，馬上可以起啦。呢個現炆出嚟嘅恩平炆鵝，好可以起啦，好靚好靚好靚。我專門要隻鵝掌翼得唔得啊？可以。剩翻呢個一陣間就係撈粉嘅精華咯。喺入邊同老細傾咗1個鐘頭嘅偈，傾到嘅結果你知係乜嘢？其他咩都賣晒啦，再過一下連青菜都唔多啦。雖然係兩公婆嘅餐廳，你睇呢啲咪叫細節咯。俾你嘅筷子係攞條筷子咁樣將佢架起身嚟嘅。撈粉嗱，你最中意嘅炒螺炆鵝嘅鵝汁撈嘅粉就真係第一次食啊！我啱以為佢隻鵝汁會好濃好濃，甚至會過於鹹，但係食落去嘅時候啱啱好。呢度咁嘅撈粉啊，真係唔做炆鵝嘅地方你冇得食嘅，必須係佢炆咗鵝整翻出嚟嘅精華先有呢一碗咁嘅粉。聽聞呢啲粉仲好平喎，你知唔知幾錢？好似係睇下呢啲啱啱炆出嚟嘅恩平炆鵝、鵝冚、鵝翼、鵝掌，仲有一個鵝嘅上裝，好和味。
我好怕食啲碌鵝啊、隻炆鵝啊，食得佢味好重，而且嗰種喺嘴巴啲化唔開嗰種感覺呵。佢呢隻調味好好喎。雖然咧今日好多我想點嘅菜食唔到，但係有呢隻炆鵝，有呢隻撈粉，我覺得好滿足㗎啦。一開頭咧，我仲以為呢度嘅炆鵝，恩平嘅炆鵝會用馬崗鵝嚟做，因為馬崗就喺側邊呵。啱先學到嘢，原來佢哋係用黑棕鵝。點解用黑棕鵝咧？第一，馬崗鵝啲鵝翼啊係比較細嘅，炆出嚟唔好睇。第二，馬崗鵝隻胸部啲肉太厚，做佢哋呢個炆鵝唔啱用。又到咗大家最關心嘅問答環節啦。今晚嘅宵夜3個菜1個湯，你估幾錢呢？我嘅。再睇啲我哋呢餐恩平宵夜啊！埋單咯！好，請問埋單。要嘅，該幾多幾多？98。價格都有驚喜啊！唔止味道有驚喜。98。好，好，多謝晒。扯啦啊！問好。老闆娘生意興隆啊！啊，好。我哋生意興隆。老闆話生意興隆做到個鬼一樣啊！前進，就係嗰句話，鵝香不怕巷仔深啊！咁樣老細對出品有要求，對佢嘅呢一個食材有要求，而且兩夫妻做呢種咁嘅餐廳唔會差嘅。